呢條短片我將會教大家一個好安全嘅動作嚟到強化我哋嘅核心肌群，保護我哋嘅脊椎，減低個痛症，增加個平衡力。大家好，我係 Alison， 係你嘅伸展導師，歡迎大家嚟到我嘅頻道伸展生活。你有冇坐得唔係好耐呢？就會覺得腰酸背痛，又或者行得唔係好遠呢，你就覺得攰，甚至咧好容易跌倒。唔係由於你老咗，而係咧可能係你嘅核心肌群咧係太弱。我哋嘅核心肌群除咗包括我哋嘅腹肌，仲有我哋嘅下背啦，我哋嘅腹橫肌、髖屈肌群，同埋我哋嘅骨盆底穩定肌。好多人咧想強化佢嘅核心咧，佢就會試下做呢個平板啦，又或者做 sit up 捲腹。但係如果你冇啟動你嘅深層核心肌群而做呢啲動作咧，有機會咧會令到你有腰背痛啦，又或者咧會拉傷咗你嘅髖屈肌群。呢條短片我將會教大家一個好安全嚟到激活我哋深層嘅核心肌群階梯，好適合咧50後，又或者咧你正在咧復康嘅當中，我哋係一級一級咁上嘅，大家咧都由第一級開始。當你做第一級嘅動作嗰陣時候咧，做1分鐘都唔覺得攰，或者覺得好容易咧，你就可以進階到上一級。一共咧係有3級嘅。喺開始之前記得訂閱我個頻道，喺我嘅觀眾當中咧，只係得2成咧係訂閱咗嘅。你嘅訂閱咧係對我哋咧好大嘅支持同埋鼓勵，所以希望大家訂閱我嘅頻道，同朋友分享。成套嘅動作咧都係可以瞓喺張床上邊做，又或者瞓喺個地席上邊做嘅。咁我哋首先咧係做一個熱身先，個熱身咧係做一個腹式呼吸。咁我而家咧打側身瞓低先。咁我哋咧兩隻腳係曲起啦，然之後咧我哋吸氣咧用個鼻吸，個肚咧慢慢脹大，然之後咧呼氣咧用個口呼，個肚咧一路咁縮細，你感覺到咧你個肚咧係有少少收緊嘅，維持5秒，但係咧你唔需要咧係閉氣嘅。我哋做5次咯喎，我哋吸氣鼻吸肚脹，呼氣口呼，個肚一路微微咁收細，你感覺到你個肚皮咧係有少少收緊嘅。呢個動作咧好好嘅喎，係咧會刺激我哋嘅腹橫肌。腹橫肌咧就好似咧我哋嘅天然嘅腰腹，保護住我哋嘅腰椎。所以呢個動作咧係一個好好嘅熱身。肚脹，跟住呼氣，個肚一路咁縮細，最後一下吸氣，肚脹，跟住呼氣，個肚一路咁縮細，你感覺到有少少收緊嘅，咁就啱啦。第一個階梯咧，我哋個人咧就係瞓喺張床上邊或者地席上，然之後咧我兩隻腳係曲起。跟住咧兩隻手咧就攝咗擺喺我哋嘅褲頭帶嘅位置，跟住我哋背咧用少少力咧係向下壓，我哋跟住兩隻腳咧係提起，我哋嘅腰背咧係黐實喺個地席上面，唔要有空隙嘅喎，你個背部腰背用少少力向下壓，跟住咧我哋咧就開始啦，跟住咧我哋呼氣慢慢右腳落。然之後我哋呼氣慢慢左腳落，我哋然之後呼氣上右腳，跟住呼氣上左腳，唔好咁樣咁快喎，咁係冇用，練唔到力嘅喎。我哋係要呼氣慢慢右腳落，跟住呼氣慢慢左腳落，跟住換氣呼氣右腳上，跟住呼氣左腳上，你會感覺到咧你腹肌咧係收緊嘅，咁就啱啦。你可能話啦，你話核心肌群除咗腹肌之外，仲包括我哋嘅下背嘅喎。咁所以咧，我就要你兩隻手咧擺喺你嗰個褲頭帶嘅位置，你雙手咧係要感覺到咧你個背部咧係用啲力向下壓嘅，咁就啱啦。咁即係你用緊你嘅腹肌同埋你嘅背肌。呼氣落，跟住呼氣再落。你做咗1分鐘之後咧，你覺得
好容易或者唔覺得攰咧，咁你就可以進階到第2級啦。跟住第2個階梯啦，我哋兩隻手咧都係擺喺我哋嘅褲頭帶嘅位置啦。跟住我哋腰背咧用少少力咧係向下壓，跟住我哋兩隻腳咧係提起成90度，跟住我哋就開始咯喎。跟住咧我哋呼氣，慢慢右腳落，跟住我哋掂到個地下咧，我哋唔好停留，跟住上翻嚟，然之後我再慢慢左腳落，呼氣落，跟住再上翻嚟。跟住右腳呼氣，慢慢掂到個地下，跟住上翻嚟，跟住左腳呼氣，記得係要慢嘅，但係唔好閉氣喎。我哋上翻嚟，跟住右腳落，掂到地下，跟住上翻嚟，跟住呼氣，左腳落，跟住掂到就再上翻嚟。呢個動作咧係難度係高啲嘅，因為咧我哋要保持我哋嘅核心肌群好穩定啦，我哋先可以咧係慢慢落，跟住慢慢上。如果你可以嘅話咧，你可以咧兩隻手咧係攞開，咁你都係可以感覺到咧你個腹肌咧同埋你個背肌咧都係收緊嘅。呼氣落。跟住最後一個階梯咧，就係我哋做 dead bug 全套嘅動作啦。咁我哋咧，首先咧，我哋咧就係兩隻腳提起啦，跟住咧，我哋咧個腰背咧係向下壓，我哋個腰背咧係要完全黐住個地踭嘅，冇空隙嘅。你覺得個腹肌同埋個背肌咧都係用啲力嘅。然之後咧，兩隻腳提起90度，兩隻手咧都係提起。好，開始啦。然之後咧，我哋右手左腳落，慢慢落，跟住我哋慢慢上，跟住呼氣，左手右腳，跟住上翻嚟，呼氣右手左腳，跟住呼氣上翻嚟。你要感覺到咧，當你落隻腳嗰陣時候咧，你個腹肌係收緊嘅，記得個動作係要慢喎。如果你做嘅過程當中，你覺得有痛或者麻痹嘅，你記得即刻停。係啦，我哋要慢慢做先可以鍛鍊到我哋嘅深層核心肌群嘅。呢個動作可以慢慢咧，同時鍛鍊我哋雙手雙腳嘅訓練，一個好好嘅協調。慢慢落，慢慢上。你亦都可以，如果可以，你隻腳可以伸直，跟住翻嚟。跟住呼氣伸直，呢個難度咧亦都會高啲嘅，翻嚟，呼氣腹肌收緊，呢度慢慢翻嚟。每日只需要3分鐘，記得鍛鍊核心肌群嘅訓練咧，唔係為咗6嚿嘅腹肌，而係為咗咧保護住我哋嘅脊椎，減低個痛症，增加個平衡力，令我哋活動咧係更加自如。希望大家將來短片記得訂閱我個頻道，喺留言話俾我聽，你做完之後嘅感覺係點樣？記得按個鐘仔，當有新片嘅時候提示你。拜拜。